我今日要做一隻河馬。好啊，一齊。我食啦！真係好味。今日係世界河馬日，我哋一齊整一隻啦。要整隻又大又肥嘅。冇問題。你哋兩個真係太搞笑啦，係咪啊？我扮得好唔好睇？我呢隻豬大又搞笑吧？好啊，我呢隻睡意盲灑，我哋一齊洗游水啦。好啊，一齊嚟。呢個蛋糕好好食啊！真係好開心可以一齊食，下次再嚟食過。好味啊！我食嚟，我係天大。過嚟好得好過嚟啊2月15世界河馬日喎，係啊，好似幾好玩喎，我哋一齊去研究下啦。好啊！哇，原來河馬會煮麵嘅。係啊，我煮嘅麵好好食㗎。好食。好啦，哇，好香啊！係啊，河馬師傅好多謝你啊。唔使客氣，慢慢食啦。呢碗麵啊好核啊！係啊，我煮嘅麵梗係好食啦。快嗰隻。大家一齊食開心啲。